呢個時候交俾大家 say 個 hi 先啦。大家好，我係郭嘉希 CK，係呢套戲嘅監製、導演同埋編劇。Hello， 大家好，我係 Rancy， 我喺戲入面飾演蚊豬。今日咧Ronald 可以 join 翻我哋，好開心，因為佢頭先去咗 ViuTV 參加一個直播去宣傳我哋嘅電影，希望大家今晚可以上 ViuTV 嘅 app 度重溫佢嘅演出，多謝。係啊，玩好多遊戲啊，聽講。Hello， 大家好，我係 Ronald 林子健，係啊，我喺套戲度飾演阿傑嘅，係咯，我因為呢套戲盡心盡力地宣傳，希望大家繼續幫我哋多多支持我哋。好嘢，Ronald！哇 ，feel 到啊，大家係咪啊？俾多啲掌聲得唔得？係啊，每一位演員都好努力，就咁接宣傳。仲有張導演啊！大家好啊，我係李振傑啫，係呢套電影嘅導演兼編劇。你講起 take 咧，我有一個好深刻嘅經驗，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嗰日喺茶餐廳拍攝啦，咁我對面就係陳湛文啦，咁然後咧林子傑先生同凌文龍咧就咁啱嗰場唔需要拍，但係你喺遠處就想嘲笑我哋啦。咁跟住咧我就記得因為要一輪嘴咁樣開場白，咁然後就當初一開始頭幾 take 好順啦，咁跟住又有收音嘅問題、燈光嘅問題，然後開始我唔順啦。跟住咧剔咗一輪嘅時候，喺全個茶餐廳最靜嘅時候，我哋個收音師突然間望住我，好大聲話剔12，佢個尾音係好長嘅。跟住我嗰下咧係好尷尬，即係我哋現場成日都會有啲咁嘅事發生咯。咁嗰個聲咧純粹係騎魔都真係，即係我哋喺度諗緊，我哋有啲咩可以玩啊？即係唔止我嘅，如果你哋有睇咧凌文龍嗰個衰仔咧，佢有一場。嗰度係咩啊？凌空跑。凌空跑啊，係凌空跑，我哋鬧交。係啊，即係佢好猛啦，佢無啦啦凌空跑，我哋又唔知有冇同我哋講，我哋係爆肚爆得好辛苦。如果你有細心睇咧，導演剪咗好多，但我哋仲有好多咧，呢3條友仔咧成日擰住面嗰啲笑咧，懶係做緊其他嘢，其實佢哋係忍唔住笑。咁樣基本上有好多位咧，或者角落頭嗰啲位，你哋就會留意得到係超級多失控嘅場面。因為係辛苦兩位導演，其實係 Rocky 嗌翻我哋翻嚟，即係覺得我哋玩得太盡咁樣，係啊，但係類似就係咁咯，但係都係 cam， 係多謝。多謝預測嘅朋友仔啦。係啦，都好開心啊！開始聽到有啲觀眾講話睇唔止一次啦，咁啊發現有啲彩蛋。但係其實我想講咧，彩蛋仲係非常之多㗎，大家可以睇多幾次，再揾多啲彩蛋出嚟，咁就再開心啲啦。咁啊，同埋如果睇完覺得開心，就再叫多啲朋友嚟繼續睇多幾次，係啦。留翻大家睇到嘅時候，謝表長又舉手同我哋分享咁樣，等我哋知道大家睇到幾多。之後Ronald 啦。我覺得咧，我哋套戲咧就好似香港嘅天氣咁樣咁悶熱啊嘛，咁應該係咩咧？就係入嚟喺戲院度咧，慢慢涼冷氣，然後睇一套輕鬆嘅電影，咁就最啱而家嘅心情。咁就幫我哋多多宣傳啦，真係希望我哋純粹好似頭先講，其實我哋都有個寓意喺裏邊嘅，但其實我哋最想嘅係帶俾歡樂俾咁多位香港人。多謝大家。大家睇得開心唔緊要。我覺得係啊，林子傑真係講得太好啦。咁咧，我係咁咪針對我啊！我係覺得咧，因為平時可能我哋睇戲或者翻工或者新聞東張西望所有嘢，即係我哋個腦好多嘢，即係好多混亂嘅嘢，譬如即係又有人打交、茶樓嗰啲片又好勁咁，即係我覺得入嚟86分鐘乜都唔使諗 cam 下。鳩笑下咁樣就完，即係我覺得都幾好咯，即係 Happy Friday 咁今晚翻去睇波，即係成件事係好 smooth 咁樣落去，即係希望大家就係會有一個咁樣嘅 weekend 嚟笑下，咁又 share 下，等你啲 friend 又得閒可以嚟笑下咁樣，咁仲有就係除咗 Minions， 除咗 Toy Story， 其實仲有一個部門的誕生嘅，咁希望大家就係睇下港產片喺呢個暑假，多謝大家。係啊，多謝你哋嘅支持嘅CK導演。係啦。即係大家工作咗1至5咁啊，今日 Happy Friday 啦！希望大家睇完套戲之後咧，叉翻電啦，開心下啦！即係我哋本身嗰件事都好純粹啊，想娛樂到大家，帶俾大家開心。因為其實即係每日翻工翻學嗰啲就太過苦悶啦。做人都太過苦啊！希望大家可以攞翻啲甜，攞翻有淚光喎，司機你好似最近都發生咗係啦，好啊，咁啊係非常之感謝大家來臨，係多謝大家，多謝晒你哋嘅支持，所以俾啲掌聲我哋兩位導演先聽下張同埋可能之前嗰陣時楊兆榮呢個時候有請4位，不如嚟到九廊呢一度同大家影張大合照啦。哇，好騎嘛！
好呢個就係啦，可以開心過樓下睇世界盃啊，完全 feel 到啦。